Lemo 組合 Monster Beast 嘅成員 Annie G 同 Hailey C 嘅今年就效法師姐周秀娜，就轉去夜場打碟揾真銀，就唔出寫真啦。雖然佢哋兩個都有固定嘅男朋友，但係 Annie 同 Hailey 佢哋兩個爛蒲嘅性格係戒唔到嘅。佢哋兩個人日前仲成副戰鬥格咁樣去到尖沙咀嘅夜場度覓食添啊！起初佢哋兩個咧就冇乜特別嘅，只係坐喺度傾下偈咁樣啫。但係兩杯落肚之後啊，佢哋兩個就變咗個獵人啊！一開始佢哋就瞄準咗一個好似日系型男柏原崇嘅人啊，我哋以下稱呼佢做恩仔柏原崇啊。佢哋三個起初咧坐低有講有笑，呢位恩仔似乎對 Annie 就好有興趣，對 Hailey 就冇乜啦，因為 Hailey 慢慢就被冷落咗啦。之後佢哋越玩越興奮，走去掟標添啊！Annie 夜場經驗都好豐富噶嘛，都唔知你真傻定係扮懵啊！竟然話唔識掟標啊，要阿恩仔揸住佢嘅手同佢一齊掟。哎呀，恩仔盡顯男士風度，捉住佢手掟一鋪又一鋪，氹到 Annie 鬼咁開心啊！Hailey 喺後面就好鬼悶啦。過咗一排之後，佢哋直頭唔掟標啊，匿喺角落嗰度做乜嘢啊？激吻啊！大家睇下，哇，真係激死！如果我哋男朋友我睇到咁樣，我眼火都爆啊！而當係 Annie 好享受嘅時候，Hailey 都唔弱噶，佢都係夜場高手嚟噶嘛，hit 遲咗個猛男啦。只不過 Hailey 就比較怕醜啫，淨係坐埋喺耳邊傾下偈談下心，冇激吻到噶。我係你男朋友見到我諗都唔會眼火爆嘅。但係跟住落嚟發生嘅事就嬲啦，佢哋兩個就離開夜場，當然唔係自己啦，係各帶一件咁樣走，一個向左走，一個向右走，死啦！會發生咩事呢？